今日咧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最新放盤，咁啊一個2房434尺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由門口開始睇起啊。係啦，一入大門口咁啊，門口左手邊就係鞋櫃嘅位置啦，鞋櫃無線充電啦，上面係電箱啦。跟住入屋嗱，呢度咧有個少少地嘅玄關啦，咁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再加多個櫃嘅，咁啊擺鞋咁樣啦。因為原裝嘅鞋櫃咧，其實唔係擺到好多對鞋嘅啫。咁啊睇翻飯廳同客廳嘅位置，左手邊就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啊發展商原有嘅設備，咁啊微波蒸焗爐啊、電磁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咁啊雪櫃咁樣啦。咁 Wetland Seasons Park 咧都就快差唔多4年樓齡啦，咁啊但係佢呢個單位咧係 keep 得相當之新淨。咁啊睇埋客廳，咁啊 sofa 電視有埋，咁啊做咗個特色牆啦。咁上邊又換咗個燈，咁啊出邊，咁網上資料顯示咧，就出邊係一個文物修復中心啦。咁呢度就係屋苑內園嘅位置。咁啊再睇睇客廳同飯廳啦。咁啊睇咗呢邊有個睡房先嘅。咁啊睡房擺咗個單人床啦，咁啊做咗啲櫃啦同埋書台嘅。咁啊原裝呢度咧仲有個儲物櫃嘅喎。咁啊洗手間企缸啦，一樣抽氣扇同埋呢個鏡櫃。咁啊睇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咁啊擺咗個5尺床啦，咁啊呢度仲做咗個衣櫃添嘅，仲有個床頭櫃啦。有埋家私拎包入住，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嚟睇下。